究竟香港有咩地方可以買香水呢？歡迎收睇《香港尋香記》嘅第二集。上星期我去咗西九文化區嘅 Le Labo on Wheels，成架復古嘅車仔就擺咗喺海旁，加上天氣非常之風和日麗，環境咧亦都好闊落，神奇地將生活嘅節奏放慢咗，真真正正咁體驗到 Le Labo 一直提倡嘅慢香水工藝 （slow perfumery）。淨係行一行咧都覺得身心好舒暢。當然唔少得香港嘅城市限定香味 Bigara 18，苦橙葉、百合、麝香將金桔嘅苦甜同粉感糅合，做成一種好復古古典嘅香味。原來呢一支香水嘅靈感係嚟自以前淺水灣酒店嘅景色。店員仲特登同我講，原來所有城市限定嘅香水都可以喺香港 Le Labo 重新 refill。雖然今次嘅活動已經完結咗，但 Le Labo on Wheels 真係好靚。有機會嘅話，我都想去世界各地嘅 Le Labo on Wheels 尋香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hristy，我會透過呢一個系列同大家一齊探索香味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